好，大家好，我叫 Cassidy 嘅，咁我就係負責呢個Six Season 嘅 study group 啦。咁我哋個 members 寫起身俾大家睇下先。係。咁仲有一位叫 Carmen 嘅，咁佢今日就有事就出嚟唔到啦。係。咁我哋咧平時每次個 study group 之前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個 preparation form 啦，要填嘅。係啦，咁就有啲問題你答翻啦，跟住就帶翻去個 study group 度。咁我哋會大家分享翻佢哋上個月咁樣學咗啲咩啦，同埋成咁呢度係一個 sample 嘅 study group 個 format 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哋分享完之後啦，咁我哋要讀一本書嘅。咁啊讀本書咧就叫35歲開始不做為錢工作嘅，係啦。咁呢本書就關於都係講翻啲啲人點樣睇錢嘅方向啊，點樣用嘅錢啊咁樣成嘅。咁我其實我自己最深刻喺呢本書入邊得到咧，就係其實你好多嘢你錢嘅話唔係咩都係，即係唔係咩都得咁樣。有時你要諗好多嘢咁樣，即係唔係話有錢就係、其實佢一種工具多more than一種樂趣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其實講完之後咧，咁我哋都會分享翻我哋每一次個 study group 之後大家分享翻我哋 exercise 大家有咩幫助啊，同埋可以將來可以點樣用呢啲 exercise 嚟可以令到自己 improve 多啲咁樣嘅。投資都會多啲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哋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咁我哋下一次嗰個 study group 咧就會喺5月20號啦，咁係喺旺角個朗豪坊，係啦個 Starbucks 嘅，咁啊7點會開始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咁就嚟參加下啦。好，多謝晒。咁我哋之後咧就俾阿 Carmen 講啦。